各位朋友，我今日咧就介紹一下呢個專用嘅洗衣機清潔液嘅使用方法。首先咧，如果大家好耐冇洗過或者第一次用咧，就先咧就用濕布染一啲清潔液，開咗個蓋，捽一捽呢個膠邊或者係嗰個你見到佢污糟嘅地方，咁啊比較好啲。咁跟住咧，如果好耐冇用過，就用成樽，第一次咧就成樽倒晒落去。咁以後咧用半樽就得㗎啦。咁咧倒晒落去之後咧，照平時閂蓋咁樣，咁就set 翻平時洗衫個 program， 洗翻個零鐘。如果你話想熱水30度或者40度，個效果會好啲。咁 set 咗之後有去洗，洗完個零鐘過晒水，咁就搞掂㗎啦。多謝。